各位你好，我係銅鑼灣翠亨村燒味部嘅主管王日培。今日介紹呢，就係翠亨村嘅古法叉燒，佢嘅黃金比例呢，就係7分瘦3分肥肉。今日呢，就教大家呢點樣去分別靚嘅梅肉。所謂梅肉呢，就係豬嘅背肌，呢一件呢，就好靚嘅豬頸背肌肉，呢件就好靚嘅。嗱，呢邊呢就係筋嚟嘅，所以我哋第一片係唔要嘅。我以為要第二片。嗱，7分肥3分瘦就係咁解啦。嗱，呢件呢就冇咁靚噶啦。你見到佢嘅面頭好似好肥咁，其實佢係呃人嘅。我切開俾你睇下。嗱，變咗好瘦好多啦，得翻1成嘅肥。呢兩件梅肉嘅分別呢，就呢個肥呢就好靚。嗱，一層一層、一行一行嘅，所以一字冇咁解啦。燒出嚟呢，肥瘦啊均勻。呢個食落口呢，好腍好滑，好香口嘅。呢嚿呢，燒出嚟，變咗呢啲油呢就冇咗噶啦，就全部都係好瘦嘅。食落口呢比較鞋韌。醃叉燒呢，主要嘅材料呢係有5樣嘢。第一樣係麻醬，芝麻嘅醬，好香口嘅。第二樣係甜醬，係比較甜口啲嘅。第三樣係磨豉，令到嗰嚿叉燒呢有一種好獨特嘅香味嘅。第四樣砂糖。第五樣係鹽。鹽糖嘅比例呢，就係5份糖1份鹽。而家我哋開始醃製叉燒啦。麻醬，呢係磨豉，令到叉燒呢好有獨特嘅香味，就係呢樣嘢啦。甜醬、鹽、糖，而家就可以醃製啦。首先呢，用嘅力度呢比較均勻啲，令到每一忽肉都揩到啲醬啊，同埋啲鹽啊、糖啊，循捽勻佢，咁樣醃45分鐘。而家就開始燒叉燒啦。家庭式呢，你就可以用個焗爐280度焗佢45分鐘，就應該都熟噶啦。嗱，而家我正式燒落爐啦。嗱，而家呢個爐呢有280度左右啦。我要開火燒啦，去到佢呢個高溫呢係380度左右啦，大約就燒15分鐘。大火，點解要大火呢？就係將佢表面封咗佢，唔好俾佢留啲肉汁。跟住10分鐘細火燒熟佢就得噶啦。聞一聞，嗱，有香味，差唔多噶啦。嗱，而家攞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呢啲就啱啱出爐嘅叉燒啦。靚與唔靚，大家都可以一目了然啦。太厚呢就唔好喎，太薄呢就冇咗質感。呢個厚度呢就最好噶啦，令到叉燒更加好食呢，就淋咗喺糖上面啦。呢個呢就係麻糖，落少少水蒸溶佢，咁賴少少上面就好靚噶啦。而家呢介紹大家整蜜糖豆。首先呢，我哋要買啲靚嘅白豆、藥材，呢個係甘草，呢個係桂皮，呢一個呢就係八角，佢混埋啲味道呢，烚啲頭呢就好香嘅。呢個呢就係翠亨村40年來不傳秘方，呢個係浸咗嘅豆，要浸2小時，同埋藥材一齊浸，跟住呢我再蒸2個半鐘頭。咁就可以開始煮呢個蜜糖豆噶啦。豆就蒸好晒啦。而家我哋需要呢，將啲豆入糖。首先個步驟就落少少水就鑊度。點解用水呢？就因為落砂糖，就驚佢燶啦、黐底啦。再加啲麥芽糖。而家落埋豆啦，可以。而家大概煮10分鐘左右，佢一收乾呢，佢變咗啲糖分呢就掛喺啲豆嘅身上㗎啦。大家食落嘅時候呢，有藥材嘅香味，有甜味，同埋有豆嘅香味。我哋襯叉燒呢，就絕對 very good 㗎啦。因為呢，我頭先加咗麻糖嘛，麻糖就令到佢
轉咗咁嘅色㗎啦。嗱，而家咧就加落叉燒度，變成一個最鄉村嘅蜜糖豆叉燒。